次嘅主題咧係香港智慧旅遊伙伴。我哋選擇呢個主題係因為我哋見到好多旅客嚟香港旅行嗰陣時，大部分佢哋都會跟隨住網絡上嘅建議啦，同埋啲人嚟香港，佢哋先會去 Google 啦，或者旅發局睇下啲景點資料啦，再去 Google Map 或者 City Mapper 去揾下睇下地方，睇下點樣去啦。之後會再去呢個 OpenRice 嗰度去睇下附近有咩餐廳啦，會相對使嘅時間會多一啲啦。就算佢哋唔識香港嘅旅客嚟講，佢哋會揾太多資料，可能會唔想嚟香港玩啦。為咗解決呢啲問題，我哋嘅方案係開發一個專注於香港本地文化嘅問題嘅旅遊嘅小程式啦，集成地圖、食物推薦同埋本地活動信息，快速咁樣了解每個景點嘅特色。我哋仲會有香港天氣圖、空氣質素、交通出行、活動同節氣，咁樣一次過就可以節省旅客嘅時間，同埋仲可以用 AI 嚟規劃旅客嘅行程同埋路線啦，仲可以選擇地點同埋旅客嘅目的，例如邊個時間去邊一個景點，咁樣就可以吸引唔同嘅旅客嘅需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設計嘅程式啦。咁可以見到咧，呢度咧就有一個城市嘅智慧圖層啦。咁可以喺呢個地圖上面咧見到有啲標記啦。咁例如呢個香港嘅廟街啦，咁佢咧就會點開咧，佢就會介紹翻呢個景點嘅一啲資訊啦，同埋佢嘅來源啦。咁同埋喺下面呢度咧都可以見到呢啲路線嘅規劃咧，例如我如果要喺香港廟街嗰度去出發去唔同嘅地方，佢都會規劃翻一條合適嘅路線去俾翻遊客嘅。咁我哋再喺下面咧可以見到咧，就係天氣同埋呢個空氣嘅質素啦。咁我哋有好多旅客咧，佢哋如果嚟一個地區去旅遊嘅話，佢都會去查翻當地嘅天氣嘅。咁我哋呢度咧就可以省略翻呢個步驟，可以喺呢個程式裏面直接咁樣去見到啦。咁同埋佢都會有一個交通嘅出行嘅情況啦，例如我哋香港嘅鐵路佢嘅通暢度啦，同埋我哋有好多遊客會過嚟搭嘅天星小輪，佢呢度都會有班次同埋日期嘅時間去顯示翻俾啲遊客去睇嘅，呢度都會有一啲活動去介紹翻俾啲遊客嘅。咁同埋呢度咧就可以見到一個開始規劃行程嘅按鈕啦。咁呢個咧就係會揀翻嘅日期啦，會揀翻日期，然之後去選擇翻佢哋出發同埋結束嘅日期，去揀翻佢哋有興趣嘅環節啦。例如佢哋如果想去購物就揀翻購物啦，如果佢哋想了解多啲文化或者歷史嘅就可以揀翻唔同嘅選擇啦。咁我哋就可以揀翻相對應佢想去嘅地區咧，然之後就生成一個行程表咧，咁就俾佢哋去參考住呢個行程去入到香港嘅。咁我哋嘅程式大概就係咁樣啦。